我成日收到好多 comment 同埋 DM 問我咧，上完粉底之後點解啲皮膚咧咁貼服喎？個秘訣咧就係呢一個步驟啦。我就敷一個保濕嘅 mask 啦，用呢個細胞肌功能咧，碌完5分鐘咋，啲皮膚好似做完 facial 咁樣，哇！好有彈性，好有水分啊，即係絕不絕不好有透明感。EMS 嘅模式，咁佢哋係微電流嘅。咁如果我好早起身水腫咧，我都會碌佢5分鐘，個水腫係冇晒。呢個就係 RF 嘅功能啦。我一個禮拜如果勤力嘅話，可能碌1-2次啦。咁佢就將你成個輪廓就會提升，好 firm。細胞肌嘅模式冇乜太大感覺嘅。去完美容院，我覺得咧要 keep 住嗰個效果咧，呢啲家用美容儀真係唔少得咯。試下 EMS 模式，佢都幾有 feel 嚇。一上面有種電電啊、震震嘅感覺啦。呢部機咧係敏感肌都啱用嘅，尤其是咧係嗰個細胞肌嘅模式啦。無論你係濕疹啊、玫瑰痤瘡啊嗰啲都可以用咯。咁就搞掂㗎啦。化妝今次咧就係用 Suku 呢個粉底霜，哇！啲皮膚咧真係唔講少啊！去黃一流啊！塊面即刻乾淨咗啊！